好吸引喎！哦，成嚿嚟啦！哇！嗰啲肉咧一梳一梳嘅，你好難會諗到個燒鵝上邊形容，即係村頭行到村尾嚇，即係喺先頭嗰度食完個燒鵝過來都仲得11公里，佢係200公里啊！200公里夠啦！200公里啊，翻到啲廣州得啦。潮汕火鍋嗰啲牛肉啊，幫你切好，切好晒嘅，50蚊一盤嘅。我哋而家行廣佛新幹線上高速，跟住就去四會啊，新會啊，去新會食燒鵝，食燒鵝啊，燒鵝鎮啊去，正啊燒鵝鎮，個半鐘頭，呢條新開呢條廣佛新幹線，佛山南海啊，最興旺嘅就係家具同埋汽車，二手車市場。往江門方向啊！我哋係1個鐘頭係市區塞車塞咗差唔多1個鐘，1個鐘冇1個鐘啊，30分鐘啊，有多。有啊，廣州啊塞到去佛山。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喺佛山上高速，呢度係佛山嘅南海啊，廣佛江珠高速。通常往江門啊，我哋行呢邊。我哋今次去嘅地方係食燒鵝，古井鎮專係食燒鵝嘅。落咗好多日雨啊！今日終於係啊，今日呢個天氣啊正啦，係啦，又唔會話好曬，又唔會話好熱，最適合出遊嘅呢種天氣就。進入咗江門市嘅紅江區啦。咁啊，我哋行呢條好多條高速可以選擇嘅，真係啊！可以往南嘅，即係廣州就係咁啊！你可以先往南行，跟住又再轉翻西，又可以一路往西，再行翻南面。反正高速公路啊，大把。三江啊，呢個屬於係新會啊。過到嚟呢邊啊，梗係啊，陳皮啊、燒鵝啊咁啦。而家咧就差唔多11點啦，10點半啦，我哋就翻個時間啱啱好，就嚟食燒鵝。係啦，新會燒鵝先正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到嗰度寫住古井2個字？係就係古井燒鵝啦，唉。如果你話講食咧，點都係啊西面好食啲嘅。東面咧就係潮州啊、汕頭啊嗰啲咯，西面啊正啊，唉燒鵝啦、牛肉啊、雞啊嗰啲咯，特別燒鵝啊，特別係燒鵝。跟住啊，再往西啊，去到湛江嗰啲啊，白切雞啊、海鮮啊咁咯。如果講玩，我哋都係中意往西玩，西面啊開車好開啲，冇咁多山嘅。咁啊，我哋由廣州過到嚟呢度啊，40幾蚊啊，高速公路費。係呢邊平嘅，只係深圳一陣咁啊，收你60-70蚊。我啱先有一段行咗嗰啲省入邊嘅高速啊，嗰啲平啲嘅，嗰啲 S 幾 S 幾嗰啲咧，嗰啲啊省高速啊，哇，嗰啲高不少。5000幾蚊單價呢邊，仲要送15萬嘅裝修，即係嗰種已經係有簡裝嘅啦。經過個幾鐘頭嘅車程啊，我哋終於嚟到新會啊！咁啊，話説早幾日咧就有觀眾叫我喺香港食陳皮燒鵝，
我都諗到陳皮燒鵝邊度好咧？新會啦。咁就算冇陳皮燒鵝，都有陳皮同埋燒鵝啊嘛。係內地嘅餐廳咧，大多數都係11點鐘開工㗎，而家係未開工㗎嚇。咁我哋入嚟坐住先咁解啫。呢個10點49分。各位，我哋又嚟到新會啦。咁啊，佢哋咧就一人揀一個餸啊。咁啊，隻燒鵝就肯定要食嘅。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。咁燒鵝肯定要食㗎啦。招牌萍香燒鵝68蚊一例，78蚊下裝，68蚊係上裝，半隻138。咁啊，呢度咧主要係食鵝嘅。然之後仲有鵝雜啊、燒味拼盤啊，各種都有喎。陳皮骨68，韭菜鵝紅，百合蒸南瓜。鵝紅我唔想食，秘製陳皮蝦撈雞。之外仲有呢個喎，水鴨湯又有嚇，細份88，黑蒜龍骨湯細份68都可以啊。陳皮番茄啊，呢個有趣喎。自製豆腐，咁啊叫個燒鵝，叫個小菜，叫個湯咁咯喎。韭菜炒小河蝦58，就想食我就話想食牛仔骨係嘛？好，試下牛仔骨。我哋一人點一個餸，青頭鴨啦、魚香茄子煲啦，各種都有㗎嚇。燒汁燕麥牛仔骨、鐵板牛肉、鐵板黑椒牛仔骨、鐵板黑椒牛仔骨啦。川菜都有喎，落單啦好嘛？哇啦，煲仔飯都有啊，不過唔好食煲仔飯住，大把機會。係落好單啦啊！咁有咁多嘢食嘅手寫啊，燒鵝我哋要咗下裝啊。咁講下呢度古井咧，其實係一個地名嚟嘅，喺新會嘅。咁啊呢度最出名咧就係燒鵝。咁啊至於陳皮咧，成個新會都好出名。我哋先係喺路上都見到好多種吉嘅地方。傳咧呢個古井燒鵝啊，係由南宋啊開始一路嗰個做法就沿用到依家，係宮廷嘅廚師啊，佢裏邊嗰個技藝嚟嘅。咁啊因為咧，正所謂自從呢個南宋之後咧，就唔係漢人嚟掌管呢個經濟個説話咧，其實叫崖門海戰之後咧就冇漢人。其實個意思唔係咁嘅，就喺呢度附近咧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喺宋朝以前咧，都係由漢人掌管政權嘅。咁咧，宋朝滅亡就係喺崖門海戰之後嘅，就喺呢度隔離嘅嚇。咁啊之後咧就開始有其他唔同嘅少數民族嚟掌管中國嘅政權啦。咁啊〜燒鵝咧就係當時嗰啲宮廷御廚啊，啲皇室嚟到呢度，係啊皇室咧，中國嘅皇室係好難聽到呢句説話，你嚟到呢度，皇帝都要食㗎，咁啊啲燒鵝喎，佢中意食，就係咧呢度咁嘅做法啦。通常咧佢哋咧都會揀翻啲烏鬃鵝啊，又或者馬崗鵝咁嚟做嘅，咁啊係啦，就係開平嗰啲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哋係會用荔枝柴咧。其實喺我先頭停車嗰度就見到荔枝柴。而且荔枝柴咧一定要擺乾咗，就唔可以啱斬完落嚟就燒，啲味就唔同噶啦。呢啲咧就係佢嘅特色。咁而且當地仲有陳皮，咁啊會加埋陳皮落去添啦。因為呢邊咧啲熱頭好啊，就曬陳皮就啱啦嘛。我哋翻到去就係滘口嗰度嗰間。係啦，就係嗰間啦。咁啊，就係香港嗰間，香港冇食到啦。睇下佢有冇唔同啦。究竟佢係似東莞嗰啲做法啦，定係我哋順德嗰邊嗰啲咁樣每個地方都唔同嘅。又睇下呢度有冇咩唔同。一嚟咧就係陳皮水鴨湯啊，老陳皮水鴨湯喎，好濃喎，同埋真係有水鴨嘅喎。佢想要隻翼咩？個女仲要隻翼添，識食喎嚇。啲湯。呢個係細份嚟嘅，好香好香陳皮味啊！聽講話熱氣最好飲水鴨啊，燥熱啊，試下先啦。好香陳皮味咯，好香嗰啲陳皮嗰啲香味啊！個女點嘅牛仔骨亦都嚟埋啦，鐵
鐵板上嘅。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呢個今日嘅主角就係呢個燒鵝啊！哇，燒鵝啊，宮廷嘅做法嘅喎，佢係多啲柱侯醬嘅係嘛？係70幾蚊。大件呢個下裝，下裝哇，好似半隻片。就係好似半隻咁大啊嚇！哦，呢個真係抵。好甘啊嗰啲味，即係嗰啲靚嗰啲陳皮咧，你飲咗落去之後咧，一嚟就係先係肉味，咁但係你飲咗落去咧，喺條脷後邊呢啲部分咧，就係嗰啲陳皮嗰啲味道嘅。仲有啲鴨肉，仲有啲陳皮。我哋咧未食早餐嘅，其實今朝我特登係晏少少出門口嘅，咁附近行下咁咯嚇。因為大灣區旅遊真係好啊，同埋咧仲有話，我哋先頭講嘅崖門喺邊咧，其實就喺我哋喺而家呢個位置，睇到高德地圖，其實就係呢個河道水道嘅對面，就係崖門啦。譬如話係新會，其實好近珠海嗱，好似呢度咁，要去珠海機場咁一陣就到㗎啦嚇。斗門舊街喺呢度嘅，至咧呢度啊要去拱北口岸啊嚇，我講揸車都係1小時12分就到得到，而且咧仲要計埋塞車，因為去到拱北實塞車咁樣。我繼續飲湯，嚟試下燒鵝，哇，索滿汁嘅，佢又唔係嗰種厚皮。順德嗰啲邪惡皮唔係，感覺上睇上好似少瘦嗰種嘅嚇。先頭咧，我哋都猶豫過，究竟下裝上裝好咧？咁啊下裝咧就會肥啲嘅，但係而家睇上去並不太肥，即係唔係嗰種肥到好邪惡嗰種嘅。黑中鵝應該就係咁樣。呢個一大肉半隻幾？啲肉都係好緊實嘅，喂，啲味咧。唔係話好鹹嗰種，佢哋嘅做法咧就係唔似話嗰啲係以前嗰種燒啊，啲醬汁再咁樣重新做過淋翻上去嘅。嗱，裏邊嗰啲肥膏咧唔算話好邪惡，燒鵝有少甜味，你食唔食得出啊？好食。嗰種好新鮮。我估應該會係陳皮嗰啲味嚟嘅。哇！呢個鵝髀，即係睇上去。好吸引喎！哦，成嚿嚟啦！哇！嗰啲肉咧一梳一梳嘅，你好難會諗到個燒鵝上邊形容。哇！索滿啲醬汁，醬汁好味啊！佢唔使酸梅醬啊，唔會好流。唔使酸梅醬咧，好夠味。咁樣咧就係一個燒鵝髀飯，呢啲喺外邊要賣幾錢咧？我知外邊唔係街外邊啊，而係海外。夠咬肉啊！就算係廣州都唔平啊，咁靚嘅燒鵝髀飯，啲汁又唔會太甜嘅。呢一嚿，因為佢有啲肥啊嘛。有個肉。一嗦，就算咧不少汁落去都冇問題。嗰種鵝汁咁樣個白飯，哇！嗰啲皮一搣就開，但係裏邊啲汁咧又唔係嗰種以往經常會見得到嗰啲五香粉味，而係陳皮嘅味。哇！非常好，值得今朝餓住個肚唔食早餐，直接過嚟。行過見到都唔食啊！其實我哋完全可以喺學生落去高速食碟腸粉先啊！唔得，唔好食咗先。試下個女點嘅呢個黑椒牛仔骨啊！好食。老婆就話好好食。唔係話依幾隻。到仲食到肉香味，同埋鐵板嗰種咧
經過加熱喺個肉上邊嗰種味道，咁唔好食真係食淨係燒鵝。呢啲可以講係真係回味無窮。咁啱佢哋都係食緊午飯。哇！好飲，燒鵝唔同味。係啊，東莞嘅、廣州嘅、新會嘅，全部唔同味啊。哦。因為有少少甜味啊，係啊，有啲甜味啊，佢啲燒鵝真係甘啊！哇！好似係食飽第一餐啦，咁啊去前邊個市場嗰度買少少水果啊嗰啲先，因為可能今日晏晝我哋會去沙灘嘅嚇，隨心而動。我燒鵝好，最終埋單250蚊，3樣嘢，樣樣都好食。牛仔骨啊，個女中意食嘅，咁啊都其實食起身都食得出佢嘅原材料係用得好靚嘅，即係有嗰種牛肉嗰種肉味喺裏邊嘅係。咁我哋去市場。呢間就係恒益啊。嗯，幾間都好出名嘅。係啊，佢呢度2間，一個恒益，一個萍香。係。咁啊食到回甜嘅燒鵝。甘香。回甜，但係佢咧就呢隻燒鵝咧就唔係話皮鬆化嗰隻嚟嘅，就同廣州嗰種做法就唔同嘅。係。不過廣州都好多品種㗎。每一間嘅燒鵝咧，呢度都唔同味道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呢度就係屬於回甜嘅。我哋上次食就算另外一間萍香咧，係屬於就食得出係嗰種醬香味濃啊！5分鐘車程啊，我哋就喺對面咁啊兜咗過嚟啫，嚟呢度買啲水果，就叫古井市場。咁啊，相信以前應該就係個古井㗎啦。通常咧啲地名都係咁嚟嘅。啱啊！琴晚已經想買龍眼啦，幾錢斤？呢啲係咩品種啊？呢啲？有啲水果食咁啊，今晚食又得。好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係，跟住就買咗呢個龍眼啦，咁啊再買啲西瓜就唔買，屋企有西瓜嘅，佢有葉嘅，呢啲就唔同嘅市區嗰啲紙埋嘅，咁啊依是但收你10零蚊咁就算㗎啦，係一個墟嚟嘅喎，而家呢個時間就收工啦，呢度焗緊嗰啲餅啊、蛋糕啊，啱焗好出爐啊，呢度嗰個墟嚟㗎，蘋果。提子咁嘅，嗱個女友跟埋嚟就好啦，幫手拎住嘢。市集嚟㗎，收咗工啫嘛。早啲啦，如果今朝早起身就可以嚟啦。市集都係不必啦，咁鬼散。呢度仲有個超市添，呢度係超市。咩可樂嗰啲？呢邊咧又係好喜歡食燒鵝㗎。古井燒鵝呢度就係啦，仲有中午都仲喺度賣緊菜嘅，後邊係賣豬肉嘅，但係就唔算明碼實價啦。而家啱過咗12點，呢又賣緊菜，不過咧當地咧外來人口應該唔算太多啊，可能會有啲遊客咁咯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唔使啊，用翻家鄉話講啊得㗎啦。好似先頭我哋食飯嗰度咁咧，都係啲阿姨。講嘢咧都會聽到一句半句嘅啫，又平啲又靚啲啊嘛，唔出奇啊嚇，好正常嘅。呢邊基本行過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內萬達即係應該會叫匯城咧，即係新會嘅市區嗰度啊。咁喺度揸車過去25分鐘左右就到得到㗎啦。各位如果想翻嚟呢度玩嘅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我哋個女好細個，仲係 BB 推車嗰陣咧，已經同佢嚟過㗎啦。咁啊，新會嘅城軌站咁落車打個車過嚟，好方便㗎嚇。食個燒鵝先至在後邊嘅行程又得，真係好值得嚟試一次。咁你話鋪頭貴啲咁嘅，梗係貴啲啊，好正常嘅。咧唔係最後一日要翻廣州之前啊，咁梗係唔買餸住㗎啦。屋企咧已經所剩無幾，我哋翻去廣州之前係會買一次餸。12點都仲有咁多人，應該朝頭早會更旺㗎。賣下啲餐具啊咁咯，嗰啲日用百貨啊、毛巾啊咁咯。
係番禺又多啲小動物，咁同埋咧新會呢度咧喺大灣區嚟講啊，其實都幾有錢，因為咧你賣嗰啲桔咧，其實利錢係好高㗎，而且咧除咗呢度咧冇其他地方可以替代到嘅，咁有啲都係外邊早運過嚟嘅，但係如果講到最靚嗰啲都係本地嘅，即係嗰啲陳皮啊。陳皮可以賣到好貴嘅，諗住買啲桔仔添，再先頭嗰度買唔到，好大喎個商場啊，都幾大嘅喎，賣水啊嘛9蚊9，即係近期咧香港風波，其實我都未聽過嗰啲牌子，大佬上嚟望下都知道揀啲咩牌子啊，咪揀翻啲大牌子冇人會話你，唔好講咁多，唔關我事啊嚇。攞啊！新會限定啊嘛。我要攞幾罐？呢個陳皮蓮子紅豆沙，好啊，攞多幾罐啦，仲要係太期嘅喎，係嘛？呢個係太期嘅，呢個我未睇到，呢個都係太期嘅，都係太期嘅，攞啦，係啊，幾錢啊？6罐啦，6罐咧係，肚餓食咗2蚊罐啊陰公，我個女最中意食嗰啲無肚啊辣嘅呢啲係。又或者係薯片啊咁咯，都幾大嘅超市，因為貨有啲遊客嚟到玩咁樣住民宿咁啊，可以過嚟買嘢咁啊，其實當地人都會買嘅。你買呢啲俾富山泉9蚊9嘅，幾好啊！唔住啊，要買啲飲品，咁啊咩都有哦，維他鴨屎香都係3蚊8咋，呢個喎咁嘅喎，啊仲有可樂添，好平嘅喂，嗱好似呢啲咁5蚊嘅喎。呢度賣4蚊啫喎，可樂啊！不嬲就呢啲。嚇，大支嚟嘅嗰個係，仲有好多凍嘅水咯，主要集中都係百歲山啊，又或者嗰啲各個牌子都有㗎啦嚇，娃哈哈啊咁咯，菠蘿啤添，不過係細罐裝，但係2蚊啫喎，嗰啲咧攞唔攞？2蚊。咯，唔使咁甜。係啊。呢度就係江門站啊，即係如果坐城軌過嚟就，呢度有一個站江門站。咁啊，11、2分鐘就到啦。係啊，咁啊離啱先嗰個古井鎮啊，大概10分鐘。係啊，15分鐘之內咩都到㗎啦。即係打車咁咯，即係唔開車啦，又可以嚟到呢度再去咩來啟超故居啊各種。咁啊，呢度就係高鐵站啦。幾方便嚇！好方便啊！佢呢個其中一個站有一個。呢個好似都係高鐵站嚟嘅。係高鐵站，仲有一個係新會站。新會站嗰個城軌站。係嗰個城軌站，呢度江門站啊，一個係。啊！呢個應該係高鐵站嚟嘅。好大啊！好大啊！啊！哇係。佢起得高鐵站梗係大嘅啦，江門係市嚟嘅喎，係咪先？市嚟㗎嘛。嗱右邊係去嗱咁啊，一食完咁啊，而家坐高鐵又翻香港，澳門咁都得啦。即係如果你坐高鐵啊，咁樣就喺呢度落車咯。係啊。站啊呢個哇超大啊！超大。機場咁大。係啊。呢度我諗翻南站真係，我諗半個鐘唔知得唔得？唔使有位都得啦。方地錯熱啦，係已經係到啦。係啊。廣州。因為真係好近嘅啫，係掉個頭啫。嗱，應該就去嗰一堆啦。係啦，哇，幾多高樓大廈！我哋去下佢哋嘅城區，高樓林立嗰度。係。咁啊，如果坐個高鐵嚟就喺呢度落啦。有共享嘅電雞啊！係。高樓林立嘅喎。喂，幾靚喎都。好靚啊！嚇，好似去咗深圳嗰啲咁嘅喎。正。離嗰個高鐵站又近，係離高鐵站又近。係啊，到啊你再打車嘅接個老鄉鄉里翻嚟都仲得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你話退休或者咩嘢咁樣，好似你話你曾經係喺呢度住過長大嘅，咁可以翻過嚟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啦。高樓大廈，而且嗱右前方呢一度啊，全部賣出晒㗎噃。係啊，右邊呢度。啊，唔係嗰啲死城咁嘅喎，
係，全部都上邊啲人冇十足都有90%啦。旁邊就係高鐵站啊，咁啊咁咪幾好啊！係啊，有啲話哇退休嗰次我嗰條講台山唔係中山嗰個叫咩啊雲浮啊，你使乜去到雲浮退休啊？雲浮就唔好啦。唉，大灣區大把，又要平有平，要貴有貴。嗱，呢邊呢啲咁樣，佢有啲5000蚊嘅，咁你唔好過咩嘢？哇！嗱，前邊係商場啦，我哋去啲商場行下啫嘛。你咪話我哋真係未入過人哋嘅城區嘅時候，好似第一次嚟添啊！好正陣。係。哇！你啊，嗱，左邊呢啲有富力，呢啲賣晒㗎，唔怕㗎。係啊。未賣晒你唔好制。佢唔係話嗰種死城啊嘛。係咯。旁邊就係高鐵站啊。呢邊又可以開電雞，又可以開摩托堂。係。哇！好大啊呢個。好大，好闊落啊！呢個萬達啊嘛？左邊先係萬達，呢個係另外一個商場嚟嘅。睇下嗰啲樓價啦，每一個地方我哋除咗食以外，咁你睇下佢嘅樓價，睇下佢嘅物價，咁你就基本都可以了解到嗰個地方。呢個係賣家私㗎係嘛？嗰個家具裝飾市場啦度，唉，啲車停到滿晒。呢邊啊，停滿㗎喎。哇，公交都成10條線啦。都有餐廳㗎啦，後邊呢度。哇，超大啊！大融城啊，呢度叫大商場嚟㗎喎。大商場。我哋而家去萬達啦嚇。唔嚟呢個商場。哇，超大型嘅商場。咁你話大灣區退休，即係你睇你嗰個可以買得起邊度㗎啫，其實有時。即係選擇比較多。咁你譬如好似新會呢邊都幾好下。話好落後啊！冇。有啲城市係真係睇上好落後嘅。跟住佢呢邊咧又近嗰個江門啦，黐埋一齊啊！跟住過條河啊，就係中山啦。咁啊嚟廣州啊，大概有1個鐘到，高鐵又方便。哇！呢度就萬達啦，哇！啲商場咧一個接一個㗎喎。我哋去萬達啦。萬達就揾滴車位啦而家。哇！停到。永東巴士啊，嗱你睇下。旁邊就永東巴士啦，嗱又。係啊。即係如果你話翻香港嘅嗰啲又 OK 啊。有永東巴士仲翻唔到去，係嘛？不過如果我啊揀高鐵咯，係啊，高鐵又快，嗲一聲。我睇你住香港邊度啦。300米後喺天橋路口轉左。行超市，老婆想買啲桔仔食下，嚟到呢度梗係買啲桔仔食下啦。呢度咧萬達廣場，我哋會喺度行下，順便亦都睇下附近樓價。先頭都聽見老婆講嘅，事實上大家應該都睇得到，附近嗰啲樓好靚好靚，而且呢度離高鐵站江門站啊，唔係新會站喎，係近到咁近。江門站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喺江門嘅，不過可能行政區域嗰度都算江門。但係如果講近咧，近匯城區仲近，就咁樣大家睇見啦，就咁兜個圈過到嚟咁啊係啦嚇。同埋附近都旺㗎，都多車㗎。我哋講樓價就係、即係我唔係話叫大家買，邊度買得到咁多屋啊？係咪先？起碼有個資訊知道，就算你唔買機會係大好多㗎嚇。100個一個買都就多啦。而係起碼知道，原來以前老家嗰笪爛地，而家啲屋咁靚咁舒服喎，咁解嘅。會有星巴克㗎，而且坐得都多人㗎喎。咁同埋我好似有免費券喎，唔知今日到未咧？星巴克裏邊都多人嘅喎，一嚟會有必勝客啦，放暑假啲小朋友同阿媽咪嚟食午餐咯。咁啊，涼下冷氣都好嘅，同埋中間啊，萬達廣場咧夠大嘅，佢係會有一個遊樂場㗎，就喺呢度啦。隔離又點會少得賣手機咧？又或者呢啲賣啲點心嘅，咁啊小朋友就喺度遊樂場咯，哇，好玩喎！呢啲大人都想玩㗎喎，不過大人唔俾入去嘅。
啲小朋友玩嘅。你咪小朋友都未夠18歲得唔得㗎？係啦。而家唔女啦。係啊，細個嗰陣眼金金咁望住㗎。係啊，跟住眼金金咁望住你，咁啊想入去玩咯。肯定係咁㗎啦。哇！跟住入到去又唔夠膽玩喎，誒仲開心。一玩完夠啦，咁啊過嚟呢邊就買啲零食咯。哇嚇，勁啊！真係開心。麻薯嗰啲肉鬆蛋撻仔，咁啊呢邊咧就係嗰啲小火車啦，同埋一定係會有嘅賣車嘅地方，全部都係呢個係賣咩車？寶駿。寶駿呢個牌子係廣西嘅，大家知唔知咧？係啊，其實唔係好 cheap 嘅，但係個價錢就好靚啦。香港應該未有得賣吧？我都唔記得有冇啦。運插啊，10萬蚊咋呢個？你睇下，10萬蚊運插啊，純電可以行到140啊。咁啊，最頂配純電啊，11都唔使嘅。續航500公里。係啊，10萬蚊啊！佢哋唔係靠嗰啲全部好高性能啊嗰啲啊，平就係平。係啊，寶駿幾靚，8萬72000幾咋，先勁啊！呢個係10萬蚊啊，頂配都係10萬，低配7萬，市區行一流，係咪？嗱，佢嗰隻低配嘅7萬啫嘛，7萬幾咋？就唔知香港有冇得賣啊？香港啊，哇！如果就14萬嗰邊，14萬咯。佢可能冇呢啲車賣啊，應該冇嘅。多數都係因為佢要做埋右軚噶嘛，可能佢冇做右軚啊，佢一部車都貴過我哋1倍。嗯。因為你第一次買車嘅購置稅就係100%。係啊。仲有呢個先緊要啊！呢個最刺激，啲番禺咧3萬行係最好啊！所以啲人成日話：喂，你有車大把人有車啦，係你幾萬蚊新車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成日話我揸住部車周圍走，新加坡啊！救命嚟㗎！唔係，首先講清楚嗰個錢係要購置舊車換各種嘅。係啊，你就算唔係，你都係5萬啫嘛。嗱，你係咪？唔係5萬係最低配嘅嚇，講清楚先。200公里大就即係村頭行到村尾嚇。即係喺先頭嗰度食完個燒鵝過來都仲得11公里，佢係200公里啊！200公里夠啦！200公里啊，翻到嗰啲廣州得啦。係，但係雲浮人哋大部分人都有車㗎嘛。係啊，大部分人都有車，咁都冇車唔得㗎。你知唔知最低係咩嘢啊？廣州。係啦。汽車擁有量。汽車保有量最低嘅地方就是廣州。因為有地鐵同埋交通會比較方便，同埋全部集中晒一個地方。停車費貴，種種因素。咁但係咧就嗱，而家內地嗰啲車平咗咁多，電車大家睇見啱先嗰啲，真係咁嘅價錢，同買部電雞差唔多嘅啫。係啊，一部電雞。咁你話晒都係4個轆啦，係咪先？有瓦遮頭。有瓦遮頭，有保險，有成。咁而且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，即係嚟到呢邊咧，就唔似話你廣州自己點裝充電樁啊，喺呢度唔同噶嘛，你中意裝幾多都得，因為嗰間屋係你嘅，幾層樓都係你嘅，咁你一插住佢咁就得㗎啦。即係大陸啊，你有部車係真係有啲家庭啊幾部啊，一部啊。即係花都個同學咪咯，唔講人名，爭啲講咗佢名。老公一部，老婆一部，阿爸一部，阿媽就冇，阿媽冇，細佬一部。就係咁啦，一人一部喎，成家人。係啊，上次佢開2款車嚟嘅真係。再嚟咁啊，梗係有啲靚啲嘅牌子㗎啦。呢個香港有得賣㗎啦，極客。呢度因為佢都喺香港深耕多年嘅一間公司，總部喺英軍中心嘅。咁吉利集團啊。咁再嚟仲有早幾日見過螢火蟲，呢個係蔚來出嘅，即係唔係面前見緊呢部啊？係佢塊牌呢部。幾多錢你睇下？8萬蚊。係啊，8萬蚊啊，係啊，你換電就得，不過佢未開始用得到住，遲啲先。嗱呢個蔚來啦，換電池啊，有冇試過換電池啊？你明即係中國係一個工業大國，係，唉，真係多到咩？人工又平，咁要做啲車又平，地方又平，稅又低啦，係啊，你就係咁簡單啦。
你唔同香港為買一部車，佢就因為香港人有車咧，代表有錢㗎啦。但係大陸唔係啊嘛。大陸唔係嘅。3萬蚊啊部車。係啊。你識啊？嗰啲二手車係仲平啊！識整二手車。2000蚊都買到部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呢梗係唔識㗎啦。即係好似以前嗰啲人玩砌機、砌電腦嗰啲啊嘛，唔識嗰啲梗係點樣開箱都未識，識嗰啲咁樣全部都係砌嘅。2000蚊都有人工。不過就有車嚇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我哋周圍再行下，等陣落超市。呢度仲有奶茶飲喎。其實都 OK。係生活品質 OK，就係工資低啲嘅啫。咁你工資低咗，咁啊生活品質嘅自然就唔賣得係好貴嗰啲㗎啦。係嗰啲比較平啦。香港咧就多豪車嘅，喺你喺條街度見到，哇！啲車真係好豪華嘅。寸金尺土，同埋新加坡又係寸金尺土，根本上唔同㗎嘛。嗰個叫擁車證係嘛？係啊。好貴嘅，好貴嘅，第一次就係1%。香港都係啦，我都知道。新加坡又係，香港又係，地方細啊，冇辦法咯。冇錯，如果再俾佢咁多車唔得，大陸唔同啊嘛，係咪？大陸啊，就算啊，廣州啊，就算啊嘅其他城市嚟都要限制啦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呢個話題啦。啱嚟到，梗係又要同大家講下樓價啦。首先咧，就新樓嚇，新樓呢啲。1萬蚊一平方，啱先都經過見到㗎啦，1萬蚊啫喎，新樓喎，咁啊佢，都大套間嚟嘅，都成100平方嘅，咁啊有觀眾就問啦，1平方係幾多？大概你當係10尺到啦嚇，9點幾尺嘅，咁啊1比10咯。先樓我哋就喺萬達廣場呢度。咁啊先樓咧，我哋揸車經過咧，話見到已經好靚啊！唔係呢啲啦，美的係咪8000幾咋？8000幾蚊1平方米開盤交房，咁呢啲已經交緊房㗎啦。咁啊100零萬，靚到曉飛喎呢啲。係咧就係先樓經過嗰幾座啦，係呢啲樓嚟㗎。二手方面咧就咁嘅價嘅。好似呢個咁啊，5000蚊1平方米，呢、這個得意啦嚇，35萬啊報價，35萬係就可以擁有呢間屋，咁啊二手嘅嚇，就唔係新嘅，咁你要裝修過嘅，即係舊啲嘅肯定係冇新樓咁靚，但係35喎嚇，記住啊35，中心南路應該中心啦嗬。又或者隔離呢個南門豪庭都係50啫喎，學位房，你睇下50萬，總價4字頭3房，即係話仲有價講啦，係咪？咁啊幾好啊嚇！中心花園30幾嘅，裝修埋喎陰公，36萬8喎。好近城軌站嘅高鐵 ，sorry 我更正。裝修好晒嘅咯喎，已經裝修好就係咁嘅咯喎。可惜我唔係新會人，因為心都喐晒。一入去同佢講35即找，咁咪又一間屋啦嚇。嗱幾好，裝修好晒嘅喎，裝修好晒喎，全部都30幾啫喎。俾我睇。嗱你睇下。哇嗱，30幾萬，即係譬如你話退休啊嚇咁樣，反正就係你睇你自己嗰個標準咯。咁你勁嘅，即係咩嘅咁啊，梗係預算多啲嘅，預算多啲咪梗係廣州啦，就冇唔使講啦。即係你有咁嘅咩嘢啊嘛，醫療啊嘛。咁譬如如果唔係嘅，咁你譬如你話你裝修好晒喎，幾企理？呢個唔係效果圖，呢個實拍圖嚟㗎。係啊，全新裝修，30幾萬啫喎。係啊，你自己買啲家具就得啦。係啊，家具都配埋啦，有配咗部分，30幾萬咋啦。哎呀，咁啊舊區嚟嘅，但係佢裏邊裝修好晒啊嘛。但係舊區有好處就係你有生活配套夠啦嘛。係啊，4000蚊一方。啊嗱，就算你過啲咁樣都係啦，4000蚊一方係咪？係啊。嗱，你撳入去睇下。呢個。係啊，人民路。如果又係。咩啊？4000蚊一方嘅，4000咋啦？40零萬裝修好晒啦，30萬最衰呢間啦已經
30唔好睇31，睇裝修好啊！睇啲裝修好啦。哦，幾企理實圖嚟噶，哇幾吸引喎！裝修好晒。嗱，咁你譬如你好似香港咁樣，你嚟到呢度幾快啊？去到江門嗰個站，落到嚟呢度踩部電雞你已經嚟到啦。深圳、廣州貴咁啊，就係真貴嘅。中山都嫌貴。係啊，有啲話要去到雲浮又唔係。雲浮又冇，又冇。咁啊呢度折中都可以啊嚇。你呢度隔離就江門。而且咧仲要睇啊！你如果係你老家就喺呢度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去馬來西亞嗰個茶檔嘅老細咪啊？佢話我咪就新會人嚟㗎咯。我話你有冇翻去睇過？佢話冇啊。因為人哋已經係馬來西亞人。係啊，馬來西亞係，但係佢仲記得佢祖籍係新會啊。翻嚟睇見咁樣，即係唔好講唔好嚇，嗰邊都好好。都好好咁但係即係譬如你話喂譬如你有啲情懷嘅，咁你可以或者退休翻下嚟嘅。係啊。嗱，整部車3萬蚊一部車，買個30萬嘅屋，仲要裝修好，你都唔使40萬。係啊。咁你有車有樓啦，實現。之後睇緊呢個，哇都唔係話快到好交關喎嚇。去西九龍可能要轉車啊！嗱，由江門去西九龍都要2個鐘咯，咁就2個鐘仲去到香港㗎喎。咁啊係。你睇下我哋坐大巴熬到去香港成3個鐘、4個鐘。3個半。佢喺湛江開出嚟，咁都好快啊！廣州南、深圳北就唔使落車嘅呢種。係啊，嗱，佢第一個站就係呢度，第二係廣州南啦，跟住到深圳啦。你諗下，你由江門、廣州南深圳。西九龍係啊，西九龍咁呢度樓價梗係最平係江門啦。係啦，開平又遠咗啲啦。係啦，茂名咁啊更加不必啦，係咪？係啊，除非咁你如果住2個鐘頭咁樣，一日翻到8點鐘唔係好晏啫嘛嚇。可以。個商場仲要幾旺下嘅喎又，呢度裏邊有賣文具嘅，上次喺深圳見過啦。真係嗱，你30幾萬就實現有車有樓啦。40啦，比較加私啦。比較40啦。我哋講3萬蚊嗰啲車咧，主要係替代咩咧？開電雞，因為開電雞始終都係危險嘅。你送外賣梗係開電雞啦，但係如果你話朝頭早去飲茶嘅，咁我電雞我都唔想開，落雨好煩嘅，整部先流嗰啲3萬。但係你話喂揾錢咁緊。係揾食咁你梗係喺外邊啦。但係你話你享受要日朝頭早起身飲茶食燒鵝，梗係呢度啦。仲有呢個添，嗱先頭嗰啲平啊，貴嘅都有，好貴喎呢個50幾萬好似。合資車嚟㗎嘛？唔係，比亞迪啊。比亞迪下邊一個牌子嚟㗎。炮5啊，呢啲越野，呢啲上去西藏都得㗎，聽講。你睇下個胎闊。係啊，個胎幾闊。可以打橫褪入去㗎，邊我哋都唔去㗎嚇。譬如話呢度仲有披薩，上去啊，上去睇下啦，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呢度仲有超市啊，全球購啊，即係買嗰啲進口嘅嘢食啊，進口零食嗰啲啊，嗰啲飲品啊都唔係內地產㗎，好似呢啲咁樣香港㗎啦，8蚊8啊賣到。早幾日我喺香港買啊，都係講緊5蚊港紙咋。嚟4樓嘛，呢層全部都係餐廳嚟嘅，有奶茶店啦，斜對面就脆皮雞啦，咁有啲未開門嘅，連呢個姐煲都有啦嚇。商場會唔會好似上次我哋去到順德嗰啲咁靚？嗰啲其實好頂級嘅，必須要講。高級過佢得1-2間，仲有佢自家萬象城啊、萬象匯嗰啲。喂，呢度都幾舒服嘅。蜜雪冰城，室內嘅蜜雪冰城就唔使驚啲嘢擺得耐啦，係咪？對面仲有港式茶餐廳添喎，咖喱奶茶咁有趣，佢應該講緊係有咖喱嘅嘢食同埋奶茶飲嘅啫，又唔係有咖喱味嘅奶茶吧？同埋呢度仲有貓咪賣添，喺度領養啊！啲小朋友好開心喎，跟住呢2個都開心啦。點啊？隻貓咪幾錢啊？領養翻屋企，喺度食緊嘢。
邊有隻喺度瞓緊覺咯，喺度瞓緊覺。佢喺度望住個鏡頭，佢咪睇到啲同平時睇唔到嘅嘢咧？哎呀，好搞笑！醒㗎喎，佢望住個鏡頭，跟住呢隻咧隻眼係藍色嘅，但係眼瞓咯，又望過嚟啦。呢個仲好好奇咯。仲有呢個長毛嘅，佢要屙臭落去，磨爪啊！原來喺度好長嗰啲毛，咪成日開冷氣咯。呢度有兩隻嘅係一樣樣嘅喎，喺度打交，喺度玩嘅。但係我想養嘅係普通嗰啲。多人嘅喎，茶餐廳呢個係茶餐廳扒飯啊，3寶滑蛋飯28蚊，哇！嗰啲字好細啊，食神炒飯咁嘅，四季椰子雞啦，對面都係椰子雞啊，脆皮雞啊。我哋唔落去超市嚟，而家簡單行過，因為想知道嘅嘢都知道晒啦，咁唔買吉啦。直接就落去，我哋去海灘啊！下一個站就係咁，係會開到去台山嘅，大概1個鐘頭多少少，咁啊到得到噶啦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啱嘅，而家1點鐘多啲，去到大概3點前咩都到，咁啊喺海灘行下玩下曬下咁咯。你有冇帶太陽油啊？嚇！你有冇帶太陽油啊？馬來西亞嗰個啊？係啊。去睇下先啊！仲有冰室喎，開龍雀冰室，即係茶餐廳啦。幾多人？而家點幾鐘㗎啦？啲咯，係啊。成個餐咁樣收幾錢啊？69蚊8毫8，即係70蚊啦。咁佢唔係全部都有嘅，團購餐選咯。咁樣2選1咁咯，咁都可以啊。單人餐又係咁啊，3選1咁咯，20幾蚊啫喎，有杯嘢飲，帶小朋友嚟最好啦，開心啊！平時唔肯食飯，而家都肯㗎。我碌鵝食添埋喺商場裏邊，單人餐番茄蛋飯、雙拼飯都係40蚊有找咯，裏邊就係咁嘅，都幾香嘅，碌鵝。都係餐廳喎，前面仲有海鮮自助烤肉。我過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同我一齊坐嗰位先生啊，咁啊推介咗幾間喺香港嘅自助餐廳俾我啦。咁佢話90幾蚊都有得食㗎，咁啊下次真係想去試下。呢度咧就89蚊一位，咁咪靚好多㗎嚇，有海鮮又剩嗰啲咁嘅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啊佢教我咧喺 KKday 呢個 app 度揾嘅，發埋條 link 過嚟。下次去試下，而家工資都可以，一個位翻到嚟，梗係唔會係喺度做工嘅。咁但係起碼有個資字啊，39蚊就係最基本嘅崗位啦。理貨員嗰啲，咁啊但凡有少少技能嘅就係、即係唔係淨係出力啦，要用少少腦嘅或者技能嘅咧，就4500點都有4500嘅啦。下邊如果你去到管理層咧，8000，咁我哋普通嗰啲係3900。3900咯，就落去超市行下，即係買埋2個桔仔佢，咁咪成啦。由新會點能夠唔買桔仔咧？卒之入咗嚟超市，咁啊睇下有咩買啦。如果係冇拖鞋可以喺度買嘅，不過我有啊，唔需要。我哋直奔去買水果嗰個區域啦，去買啲水果嗰邊大喎個超市，呢邊啲嘢都係幾大。好大，9個9又有壽桃麵啊、霸王花麵，嗰度仲有腸仔賣。啲腸仔大。雙匯，哇！
賣肉嘅，嗰邊係賣蔬菜嘅，噴晒煙嘅，雪藏肉、新鮮肉，全部都切咗啊、醃咗啊，嗰啲肉啊、肉丸啊都有咯。哇！全部都係肉。水橙啦，基維克30蚊一斤，生猛。有少少似上次我哋去到我唔記得邊個商場啊，中山嘅咁樣嚟買嗰啲肉咯。呢係咪潮汕火鍋嗰啲牛肉啊？幫你切好晒嘅，50蚊一盤嘅。哦，呢啲金嚟嘅咩啊？哦，桔仔買咗啦。檸檬。因為檸檬啊降尿酸啊，係費事食咁多肉啊。係大樹菠蘿核都有得賣啊！啲核都有賣。真有趣。咁就有大樹菠蘿啦，大量西瓜啦，屋企都仲有一個，呢係大西瓜。但呢度1蚊8咁平買2粒嘅咧，唔係喎，佢5蚊8減咗4蚊啊！呢個Alipay 即支付寶減嘅，同商場冇關係嘅。要俾啲優惠下人。要有啲優惠得㗎嘛嚇。咁我哋咧前邊攞車就離開新會。